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歐師傅工作室。今日我哋去屯門九徑山。好，我哋出發啦。幫仔小組嚟行呢個九徑山樓梯啦，高聳入嘅樓梯。好啦，我係李嘉誠護理安老院。咁我經過呢個華發街，咁啊去到呢個麥理浩徑，有個牌寫住麥理浩徑個牌咧，就上去。應該係穿過公園。好啦，呢度牆旁邊有個廁所。好。呢條山路上嘅係麥理浩徑，麥理浩徑 ，OK， 麥理浩徑。啲欄杆係油咗黃色嘅，不過甩晒色啦。快色嘅仲係呢條都幾金㗎。呢條引水道嚟嘅。兩架工程車，而家繼續錄影。哇！呢個係引水道啊，有人踢毽啊！哇！犀利！哇！踢毽啊！好耐未玩過，
好，又繼續。仔，俾翻個勢頭出嚟啦，而家影後。好。睇住啊！我唔係影你哋㗎，我唔係影你哋㗎，你哋，我唔係影你哋㗎，快啲行上去，睇路，我唔係影你㗎，我，快啲睇路行，睇路行，係啊，幾大都話佢。小雲張牌喺度啊！係啱啦，呢個位幾好，幾好。個波士啦，個波士唔好忘記。係啊，不過呢個影相位嚟㗎嘛，呢個。師弟嚟啊，師弟唔好忘記啦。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啊 ，OK。點解強哥做咩啊？強哥。係啊。阿強哥話唔夠威啊，要威啲啊。睇住啊，唔好行咁出啦。我咩上鏡啊？咁多謝啊！希夏。好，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哇！你都咪話喎啲山路。我哋下低以為嚇，我哋以為喺下低望上嚟以為好容易行啊，咁佢都幾危險啊呢度。係啊，好啦，呢度斜唔斜咧？呢度好上。哇！一步步上，好，而家開始。好，唔理啦，前面有個師兄，佢就幾多就可以為我開路啦，幾好。好 ，OK， 差唔多啦。好，上。阿強哥喺前邊。
好，停一停機唞唞先。哇，嗱，呢度我哋要咁樣行上去。好，睇得唔得？哇！掹住旁邊啲樹仔唔得先，唔知得唔得？上，咁啲樹仔掹先。哇！好，上。哇！好，哇！呢段點上啊？好，睇得唔得先咁樣？呢段路都幾識路行先至得。好啦，我行咗個山路隔離個位，呢條山溝路嚟㗎。山溝路上到嚟啦，見到啲就有啦。係啊！跟住行先好過啊！哇，唞啊！跟住你又冇唞啊！哇！我行得咁辛苦，仲話俾我聽好矮喎，真係啊！呢個有個大字喎，咩事咧？大石。好，繼續。呢有把遮，哇，唔係遮嚟嘅。哦，嚟到呢度塞車唞唞啦。我上去先。呢度有兩嚿石頭。好，哇！你都唔好講，幾鬼似。哇！車住上呢度。遮住上，好，前面嗰嚿就係魚嘴石。而家咧就行去魚嘴石，睇下係咪真係咁靚。行多兩步先，睇呢度有啲斜位。哦，咁樣嘅魚嘴石。嗱，用呢個角度睇。OK， 翻轉頭，夠啦，危險啊，唔想行去。好，而家繼續上山。哇！
點上啊呢度？你上咗我要上，跟住你咁樣上。哇！好上。哎，線地好在有樹根，拉住樹根先。拉之前要 check 條樹根 O 唔 OK 先做拉。哇！浮沙碎石實聲啊，線嘅。好，嚟多一個，掹住呢個，再掹住啲樹，哎，上到啦，仲有一橛啊！哇，原來咁樣上㗎！哇！咁我呢度唔係山路嚟，係水溝路嚟，嗰啲山溝沖刷而成一條路，沖刷而成。見到路標啦，即係冇行錯路啦，再繼續。哇！哇！點上呢度？哇！冇聲冇氣㗎。喂！哇！最拉屎幫我啊！哇！好，見到個隊友個囉柚啦。唉，有啲曬啊，出太陽啦，搵到地方遮頭先。哇！好，休息完啦，繼續。好，又見到有兩位行山人士。好，繼續剝咗件背心仔，希望鬆啲啦。哇，隊友咁快上到去冇晒聲氣，有種剝離感喎。好，要上快啲先。好。呢度見到個路標，路標係向左轉，睇頭先，係。運動4公里，總耗時1小時48分鐘，最近1公里耗時42分鐘46秒。而家呢度有個電燈柱，好啦，兩位行山人士已經上咗，我又跟住上啦。唞唞，鬆下啦。真係浮沙碎石啊！呢個屯門啦，屯門啲山路出晒名，好多浮沙碎石。今日真係享樂到十足十啊！好，又喺呢個水溝嗰度，水溝山路，直行上去。隔離呢度有一嚿，好，
好猛烈嘅太陽射曬落嚟，好興啊！繼續行啦，跟住條山路上，繼續沿住啲山溝路直行。仲有幾多咧？哇！呢條路幾金啊！哇！有隻蜜蜂，有蜜蜂。哇！埋呢度有冇啊？冇，仲有啊！我要唞下先，揾個陰嘅地方唞唞先。我叫阿強哥睇住我啦，我叫阿強哥睇住我咯，冇晒氣啊！唞下先，面都轉色啦。哇，好晒！好，唞唞先。而家繼續飲完啖水，望到對面山頭嗰啲有啲石，又幾得意。喺前邊，隊友喺前邊，咁我要追住上啦，沿住條山路上。哇！呢啲咁嘅山路，喂，哦，做快活神先，快活人。啊！你哋識得遮，揾到個遮陰位啊！哇！呢度好晒，呢度好晒，呢度冇遮陰位。正話嗰度有係咯，我企咗一陣間。睇下呢度點先？呢條路，呢條仔崎嶇山路啦。我行呢度啦，上去陰埋，有冇地方陰下先？想揾啲遮陰位，冇乜遮陰位啊呢度。好，繼續上。好。摘啲花油草葉，聞下佢提下神。哇！好晒好晒。哇！好攰啊！行呢邊啦，會好啲啩？哇！步步都跣啦，跣到阿媽都唔記得啦。睇下上唔上到電燈柱先。山溝，我上到去揾笪地方坐下先。行呢邊好啲喎，似乎。哇！啲栗樹。哇！好多光蟲應該係，我冇記錯。落花油草葉，光蟲，應該係個。好，踏穩腳步再上，一步步上。冇風，有太陽，影落嚟。好，繼續。哇！仲未到，
望下強哥，強哥喺後邊，望翻前邊。哇，好晒啊！蒸到個人啦，搵個地方唞下先。一棵樹都冇喎，點搞咧？係咯，搵個地方坐下先。啊，行呢度睇下得唔得？可以停一停，機少休息。而家上到嚟接近山頂嗰個電錶房啦，呢個變壓站嚟嘅，一路望過去，遠處就係青山。好啦。好啦，完成今日嘅行程啦。如果你哋覺得歐師傅工作室嘅內容係啱你哋嘅，就請你哋訂個月、點個讚同埋分享俾你哋啲朋友啦。多謝收看歐師傅工作室。